感冒係好常見，寒熱相兼啦。今日嘅題目就係講呢個問題啊嘛。咁因為大部分感冒都同時係有寒同熱兩者嘅症狀。感冒嘅症狀頭先講到，即係《傷寒論》裏邊就有叫太陽病嗰三大類嘅症狀啦，頭頸嘅緊痛啦、惡寒啦，同埋呢一個脈浮啦，再加埋下邊嗰三種中風、傷寒同溫病，咁呢啲都係感冒嘅症狀啦，係。但係當佢有相兼嘅時候啦，喺治療嘅時候唔一定就係寒藥同熱藥一齊用。點解？唔係見到佢有熱就要用寒涼藥咩？有寒就用溫熱藥嘅咩？咁如果咁樣去考慮咧，因為身體裏邊可以周身五臟六腑都有各自嘅寒熱失衡，哇！咁你咁樣去用藥啊，你就會開一個好大嘅藥方啊，可能開幾十隻藥，太複雜，你要逐個調，點調咧？係咪先？點樣去解決？喺中醫上面就有啲簡單方法嘅，因為治療感冒嘅主要方法，最緊要嘅就係俾邪氣有出路。例如受咗風寒，啲風寒喺身體裏邊，如果你要壓抑佢啊，例如你要用個溫熱嘅藥去對抗嗰個寒氣，要喺裏邊抵消佢啊，就等於好似如果有個國家去入侵另一個國家啊，咁嗰個國家嗰啲士兵入去你嘅國家裏邊，你要殺晒佢，全部死晒先可以打贏呢場仗，咁樣比較好啲，定係最好唔好殺死佢，等佢自己走，佢自己退讓翻去自己國家度？你話邊個會更加舒服啲咧？咁梗係等佢走好啲啦，係咪先？即係俾個出路佢啦。所以個意思就係，如果嗰個身體受咗風寒，佢能夠有路可以離開，係最快嘅途徑。係唔一定要考慮佢個寒熱嘅問題嘅，因為最重要嘅就係令到佢離開咗，咁佢身體咪唔會再停留喺度咯，咪唔會再傷害你咯。咁樣點樣可以令到佢走啊？身體咩方法可以令到，例如受風寒之後令到佢走咧？頭先我哋講過，生活感冒都係先受風開始噶嘛。受風佢會點令到啲寒氣入身體裏邊咧？佢從邊度嚟嘅，就從邊度去走。咁所以佢係從皮膚、腠理、毛孔入去嘅，就從翻呢個層次咯。所以能夠發燒同埋出汗，出汗就係最佳嘅方法。而且發到燒嘅話咧，就能夠將身體裏邊嘅風寒氣更加能夠去流通去翻身體嘅表層。所以發燒加出汗呢兩個嘅組合係一個身體嘅自我療愈嘅智慧。感冒之後身體能夠發燒出汗，係代表你正氣比較充足，你健康先有呢個反應嘅。佢係就係想幫到你發熱，發熱本身咧就咁熱起嚟啦，身體啲寒氣都會慢慢滲出去。但係如果能夠有出汗、汗液呢個載體，佢會流通周身，好似用水去清潔嗰啲污漬咁啦。佢會用啲水身體裏邊嘅津液去全身唔同嘅地方，去幫你清潔啊，清洗嗰個地方嘅嗰啲無論風寒濕熱氣都好啦，可以將佢排走。所以出到汗係更加快嘅自我療愈方法。喺經典《傷寒論》裏邊，對於感冒嘅治療，好大部分嘅時候都係咁考慮呢種嘅治療方法嘅，就係出汗。所以咧，感冒咧，我哋如果能夠有治愈能力嘅話啦，見到頭先話發熱出汗，其實係一個身體有治愈力嘅特徵嚟嘅。如果你變咗淨係得長期頸緊膊痛啊，又唔發熱啦，就代表你冇治愈力啦，自己唔能夠好到，所以變成慢性嘅病，慢性感冒。感冒嘅症狀出現啦，反映人體有治愈力。除咗發燒、出汗之外啦，其實其他症狀都係，亦都包括疼痛、頭痛啊、頸緊膊痛啊、周身關節痛啊。呢啲痛雖然我哋好唔中意痛啦，係咪先？係人都想離開痛苦，但係其實痛係真係個智慧嚟㗎。點解？因為疼痛就係你用胃氣去抵抗嗰個邪氣，但係佢相對入咗比較深嘅層次，入到去經絡啊、血脈嗰個層次，佢喺裏邊打交。但係佢打交，佢想困住佢喺嗰個地方㗎。如果佢嗰個寒氣，佢唔停留喺嗰個痛嗰個位置，佢就會隨住嗰啲腠理啊、經絡嘅通道入去身體裏邊，之後就入去嗰啲五臟六腑啊，咁就會變成嚴重嘅病㗎咯噃。所以疼痛係因為佢制止住個敵人，控制佢嗰個地方，同佢打交，咁所以嗰個時候出現疼痛。但係嗰個痛都係身體想幫助你去抵抗嗰個外邊嘅邪氣嘅方法。所以能夠發燒、能夠頭痛，甚至能夠出現周身各種痛，
都係身體正氣相對充足嘅特徵嚟嘅。如果身體正氣唔充足啊，你感冒嘅話，例如有啲身體比較虛弱嘅，例如常見好多老人家啦，佢感冒嘅時候，例如凍親或者得到嗰啲病毒，佢根本就係冇發燒又唔痛，可能佢淨係得攰字嘅啫，可能佢淨係得個肚屙，可能佢淨係冇胃口食嘢，可能淨係咁昏沉咁瞓覺，佢發唔起燒，痛唔起，就代表佢一下子嘅病就比較深入啦，係。所以從呢個角度去睇，我哋會理解到感冒過程有呢啲症狀，其實都係好事嚟㗎。但係調翻轉，如果你恩將仇報啊嗱，如果你頭痛就止痛，如果你發燒就退燒，咁就係抵抗緊你自己嘅生命，耗傷緊你自己嘅生命，抑壓緊你嘅抵抗能力。頭先咪問過大家一個問題嘅，就係你年輕嘅時候，你通常會點處理感冒咧？我相信好多人都係咁樣處理感冒嘅，除非佢真係學過中醫啦、傳統嘅方法啦。一般人咧冇學過咧，通常都係感冒嘅時候發燒就食啲感冒藥咯，通常係啲西藥嘅成藥嗰類啦。例如可能係會頭痛就止痛藥咯，發燒就退燒咯，咩喉嚨痛啊、呢啲消炎啊嗰啲啊，咁就係對抗嘅方法。咁呢啲方法的確佢係會幫你撳低咗你嘅症狀，但係喺中醫嚟講，其實佢未必根治到你嘅問題。例如就好似頭先講話，你發燒咁，你用寒涼一樣，咁你咪會唔發燒咯。但係唔發燒嘅時候，其實你係撳低緊你自己嘅嗰個正氣啊，令到佢唔能夠將嗰啲寒氣啊、嗰啲風寒啊去排走。所以佢係表面嗰層好咗，就係個痛啊、嗰啲發燒好咗，但係佢就將嗰啲嘅寒氣帶入去身體嘅下一層、再下幾層。所以咁樣其實係損傷緊自己嘅生命啊！只不過係嗰陣時候可能你唔知道，以為就好咗，其實表面好啫。所以呢啲叫治標唔治本，甚至係長遠傷害生命，都係形成你以後變成重病大病嘅一個最根本嘅原因。如果佢真係喺淺層冇好到，佢再入去身體裏邊，咁會變成乜嘢其他嘅症狀啦？咁好多人咧都覺得嗰啲係感冒症狀嚟嘅，陣間介紹下。但係其實呢啲喺傳統中醫就覺得呢啲唔係感冒症狀，呢啲係感冒冇醫好，然之後入去身體裏邊，包括你身體本身虛弱入咗去裏邊啦，亦都常見就係因為錯誤嘅治療方法，無論係中西醫嘅方法，如果醫錯咗啦，都可能會出現以下嘅症狀。感冒過程見到其他嘅症狀嚇，啲以下嘅症狀啦。其實就唔係感冒症狀，但係我哋聽落去覺得好似係感冒症狀嚟嘅喎，因為中西醫感冒係唔同啊。我哋用寒氣作為例子啦。如果寒氣進入身體嘅嗰啲五臟六腑啦，入咗去肺就會咳嗽或者氣喘或者係心口翳悶胸悶嘅問題。咁當然好多時候感冒會咳啦，但係咳嗽本身就唔係感冒嘅症狀啦。喺中醫嚟講，即係佢已經係入咗下一層啦，去咗肺呢個臟腑裏邊。去到心啦，就會心跳啦，心悸呢個名叫做心口痛啦，或者心口翳悶嘅感覺。去到胃啦，就會嘔吐啦、胃痛啦、胃痞啦，胃痞即係胃頂住嗰啲感覺啦，唔想食嘢啦。去到腸啦，就可能會肚瀉啊、肚屙啊，甚至好多其他症狀。再深入啲，可能仲有其他問題㗎。嗱，呢啲係常見喺感冒嘅時候伴隨嘅症狀。所以你諗下，好多時候咧。好多人咧感冒啦，冇幾耐啦，就會轉咳嗽啊，或者轉肚屙啊。咁一嚟可能代表你身體本身裏邊嘅肺同埋腸胃虛弱，就會轉咳嗽、肚屙啦咁樣。但係好多時候，如果你係經過咗治療，無論係中藥、西藥治療，但係之後就演變咗變成呢啲嘅症狀，往往代表嗰個治療可能係有唔完全正確嘅地方，所以佢就入咗去下一層啦。又或者你錯失咗最佳嘅治療時機，咁所以就算嗰個時候用啱藥都好啦，可能佢就會即係醫唔住啦，佢就會過咗去下一層。所以咁睇嘅話，哇！你知道啦，感冒幾複雜啊！感冒嘅複雜性就係因為佢唔係淨要考慮淺層啊。頭先前面講太陽病嗰個層次就係感冒基本症狀啦。但係身體裏邊如果入埋去裏邊嘅話，你要考慮埋裏邊點醫㗎。頭先話成個傷寒論都係講感冒咧，就係因為如果你兼夾，例如感冒兼夾咳。咁佢就會一個治療方法，感冒兼夾喘就一個治療方法，感冒兼夾嘔吐一個方法。如果感冒兼夾咳加嘔吐，咁要一個治療方法，係因為佢全部唔同嘅組合就會有唔同嘅機理啊。
要用唔同嘅治療方法啊。哇！所以啊，其實中醫界裏邊有個講法咧，係如果一個醫師啊能夠識得醫治感冒嘅方法，佢能夠掌握到，佢肯定係好高水平。唔好覺得感冒係小病，係好容易醫喎，感冒先係非常難醫。就正正係因為佢要考慮到嗰種叫做身體表層同埋兼夾身體裏邊嘅相關性嘅問題。接下來我哋講下感冒佢可以點複雜法啦。頭先已經開始理解到複雜嘅地方啦。佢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好多層次嘅病情會相兼。喺《傷寒論》裏邊將感冒分成三陰三陽病啦。或者叫做六經病啦。頭先我哋講過三陽病裏邊最淺層就係太陽啦。咁我哋呢度介紹下呢個理論啦。呢度係一個簡化嘅講法，就係呢個三陰三陽病各自常見嘅症狀。咁如果係感冒咧，就係太陽病啦。佢常見嘅症狀就係怕凍、發熱、頭痛、頸緊咁呢幾個症狀啦。頭先都講過，仲有第二啲嘅其實咁，但係呢個係最主要啦。以下都講緊嗰個病最常見嘅症狀為主啦。而如果佢係去到下一層啦，假設佢過咗淺層，嗰啲風寒過咗身體嘅表面，入咗身體裏邊下一層啦。咁下一層叫陽明病，佢就會發燒、出汗、口渴、怕熱唔怕凍。去到少陽就會口苦、喉嚨乾、眼花、頭暈、胃口差、心煩。去到太陰就會肚脹、肚痛、嘔吐、冇胃口、肚屙。去到少陰就會成個人都好攰啊！講攰到咧就係嗜睡啊，甚至係半昏迷啊，即係嗌嚟嗌去都唔醒嗰種啦。手腳冰凍、肚屙呢啲情況，病情已經好深入啦。去到少陰病之後啦，已經可以出現死亡嘅病情，即係嚴重嘅危重病。去到厥陰再嚴重，佢係寒熱相兼嘅病，口渴、氣上逆、心煩、失眠、心痛、心熱、飢餓、肚餓，但又食唔落，手腳心熱等等。以上咧我哋係簡單地講一次整個三陰三陽病嘅常見嘅層次嘅分別啦。你用呢症狀去分別佢係邊個層次啦。但係如果我哋講感冒嘅複雜性啦，就係因為太陽病係感冒呢個層次，佢同時可以相兼其他層次嘅病，例如太陽同陽明相兼，咁佢就呢兩個系列症狀都出現啦。咁個症狀就多好多咯，已經係，亦都可以係太陽兼少陽，咁就好辛苦啦。有個人又發熱、又眼花、頭暈啊，又頭痛又暈啊，又食唔落嘢啊。咁我去到食唔落嘢啦，咁就已經代表佢去到呢個叫做兼少陽嘅層次啦。如果佢去到太陰啊，太陽兼太陰，咁個人啊更加冇胃口啦。去到少陰亦再深入啦，所以已經好嚴重咯。感冒同時間可以去到，甚至可能會出現死亡嘅病情。咁當然唔係感冒會死亡，但係同時間身體個病情入咗去裏邊啊嘛。咁加埋厥陰就非常複雜啦，身體裏邊嗰啲寒熱就非常失調啊。係咁，以上講嘅都係兩種夾埋啫。如果係三種夾埋咧，都可能出現喎。例如呢個叫三陽同病，三種陽嘅病合埋一齊，又或者係可能兩個陽加一個陰，或者係兩個陽加兩個陰，甚至係三陰三陽嘅病同時出現，喺《傷寒論》裏邊都有咁樣介紹嘅。呢個就係讀中醫經典嘅嗰種複雜性，因為咧真實嘅世界人嘅生病係好複雜嘅，人體係非常千變萬化，所以呢個漢代嘅《傷寒論》，佢就係想教我哋點樣去辨別咁複雜嘅身體狀況。如果你喺感冒嘅情況下兼夾唔同嘅層次，唔同嘅層次都有唔同嘅醫法，兼夾唔同嘅症狀都有唔同嘅醫法。所以咁你就咁聽我講，我覺得你聽完可能都一頭霧水，係咪？咁呢個就啱啦，就係代表呢一個感冒就係，如果真係要仔細去辨別，用中醫嗰啲藥方去醫治咧，佢真係可以好複雜嘅係。